Hello，維嫻姨姨 ，Hello 景恒，好開心咧！今個禮拜可以邀請到你哋兩個上嚟參與我哋嘅 podcast 啊！話咁快咧，原來40天靈修計劃咧已經嚟到我哋嘅 week 6，即係最後2個星期咯喎。唔知你哋過去嗰幾個禮拜有冇話遇到啲咩困難或者比較難實踐嘅地方呢？咁我覺得難實踐嘅地方其實就係要去完全對準神啦，去行神嘅旨意啦。因為喺日常生活當中，我哋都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困難啦，有好多嘅憂慮啊、擔心咁樣，而令到我哋真係未必完全去對準到神啦。而我亦都可能成日都會以世界為先啦，之後先到神。呢個係唔啱嘅呢一個。咁所以我哋就要去諗辦法點樣去令到自己對準神先咯。而我嘅辦法就係我首先會祈禱啦，去求神去幫助我去解決呢個問題啦。然之後我亦都會盡量嘗試去調整我日常生活嘅行程啊、事情咁樣，令到我盡量唔好有咁多嘅煩惱，有咁多嘅事情去阻止我去以神為首咯。係啊，佢講呢個點咧係好啱嘅。咁其實咧就係好多嘢都唔係咁容易俾我哋去好似聖經裏邊話，唔係凡稱呼我主啊主啊嘅人都係可以進天國嘅，唯獨要遵行父神嘅旨意。問題就係你點樣遵行父神旨意咧？你知唔知道需要遵行啲乜嘢嘅旨意咧？咁其實就真係需要多讀聖經咯。即係多啲去用心去聽上帝嘅説話嘅吩咐啊，並且你真係用心嘅去睇下你日常生活當中點樣去行出嚟咯。咁其實我哋咁樣聽落都發現，其實即係喺日常生活中要對準神，其實都係要不斷提醒自己或者要自我反思先至可以做到。咁咁啱咧，其實我哋今個星期 week 6嘅主題就係關於自省啦。咁唔知你哋頭先聽你哋咁樣睇，我諗你哋應該都係會喺生活中不斷自省嘅人，定係有冇啲咩相關嘅經驗可以分享下咁樣？可以咁樣講嘅，你講先。我都會不斷去自省我自己嘅。咁因為日常生活當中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啦，有好多唔同人啦，俾好多唔同嘅意見，咁可能會令到我真係會迷失或者會懷疑自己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我哋就係要跟住聖經去做咯，即係經過每日嘅祈禱啊、靈修咁樣去明白神究竟想我哋點樣去做，之後咁樣就可以去揾翻一條真真正正嘅路咯。我覺得係啊，即係自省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即係好重要，我覺得，因為你每一日你講嘅説話，你行嘅路啊，你做嘅嘢咧，其實真係有好多係即係人係好軟弱嘅，即係人咧係，而且係個定性又唔強啦，咁好容易就會得罪上帝咯。咁或者偏行己路啦，或者按照自己嘅心意去做。咁唯有你真係每一晚或者你每一個安靜嘅時候，去自己去睇返到底有啲乜嘢係得罪咗神嘅，有啲乜嘢你係冇遵行喺聖經裏邊所講嘅咁樣。咁所以即係當你常常去自省去思考一下，到底我應該點樣去遵行上帝嘅説話咧？點樣日常生活裏邊去實踐上帝嘅俾你嘅教訓咧？咁其實喺呢度咧，我都想分享一個小嘅見證啦。咁樣啦，話説咧，我就買咗一個產品，而嗰個產品咧就係附送一啲嘅禮物嘅。咁跟住咧就有個專人咧聯絡我，嗱，而家咧你可以攞個禮物啦咁樣。咁個禮物咧包含咗幾樣嘢嘅。咁跟住我咧就喺同嗰個負責人咧就喺度WhatsApp 緊，喺度溝通緊。我個禮物係咪包含晒呢啲嘢啊？但係咧佢一路都唔答我喎。就最尾咧，即其中一樣嘢咧，佢就話唔肯定我有冇喎。咁咧佢話要問翻賣嘢俾我嗰個人先。咁跟住咧我就開始心裏邊有啲唔開心啊，有啲怒氣啊，直情唔止有啲啊，係都幾嬲嚇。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喺度挑戰緊我嘅人格，我唔係嗰啲拗着數或者係想攞即係啲咩嘅人。咁我就覺得即係自己好嬲，但原來喺嗰陣時咧，我一路喺度聯絡當中嘅時候咧，我係上緊生命之道，即係我去生命之道。咁我準備開始㗎啦，我仲喺度即係打緊信息嘅時候，
嗰個姊妹負責敬拜嗰個姊妹已經行咗上台啦。咁行咗上台嘅時候咧，佢就話大家起立一齊唱詩歌啦咁樣。咁我就企咗起身。咁我準備我就收埋部手機啦，唔打啦，唱詩歌。當一路唱嘅時候，我唱唔到詩歌啊！我有聲，我講到嘢，但係咧，我成個人係震晒，成個人咧，因為我係怒氣中啊嘛，我喺怒氣裏邊，咁我唔能夠唱詩歌，唱唔到詩歌，聖靈嘅聲音就即刻同我講啦：你為乜嘢要發怒啊？即係你為乜嘢要嬲啊？當時上帝好多嘅説話臨到我嘅心裏邊啊，我即刻就知道我自己係唔啱啦。跟住我就求上帝去寬恕我，因為對方都可能係做嘢唔夠仔細啫，又或者係佢唔知啫，又或者係諸如此類好多嘅原因。但係我唔應該咁樣嬲。當我咧做完呢一個簡單嘅認罪悔改嘅祈禱之後咧，其實首歌都未唱完，跟住我即刻唱得到詩歌。我從來未經歷過，從來未試過。即係我覺得真係好真實。上帝嘅説話咧，原來係真真正正係佢知道你每一分每一秒係做緊啲乜嘢，而且咧佢係俾你去真係去體驗得到，去經歷得到。如果我唔係經常去認識上帝嘅説話嘅話咧，我可能好多嘢我唔知道，跟住我可能會中咗好多嘅圈套啊，中咗好多嘅詭計啊，以至到咧我就去嬲人哋啊，或者我去發怒啊，或者做一啲令到上帝唔喜歡嘅事情。但係即係我好感恩，原來上帝嘅恩典咧，真係喺你生活上邊咧，係好少嘅事咧，都係臨到喺你嘅身上邊嘅。係。咁頭先咁樣聽你哋兩位嘅分享，都發現其實日常生活中我哋無論係聽神嘅話語，或者可能係本身自己嘅啲操練，其實都係好幫助到我哋喺軟弱嘅時候，或者可能係一啲可能係有魔鬼嘅陷阱嘅時候，都可以提醒翻我哋自己其實可以聽翻去神嘅話語當中。係。咁我哋就有發現，可能呢個星期咧，其中一篇就講到文士同埋法利賽人，佢哋咧面對有罪嘅婦人嘅時候，佢哋都係喊住咧係用石頭去打佢。咁但係其實我哋就會發現，其實佢哋好多時咧都係淨係見到人哋嘅過犯，但係反而係忽略咗自己都有罪過啦。咁唔知你哋係屬於嚴人寬己啊，定係寬己嚴人嘅嗰個類別嘅人呢？咁我覺得我自己成日會發現咗人哋嘅過錯，但係就即係同一時間就會忽略咗自己嘅同樣會犯嗰啲嘅錯咯。即係例如可能我會發現有好多人都會講好多唔好嘅嘢、傷害人嘅嘢啊咁樣，但係其實我都冇發現，其實有陣時我自己都可能會喺一啲唔發覺嘅情況下去講咗一啲傷害人嘅説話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喺呢啲情況，我哋要去更加小心自己咯，即係要去控制自己嘅行為，即係唔好喺一啲好嬲嘅情況去講一啲傷害人嘅嘢啊，咁樣就可以俾到我哋真係更加去，好似我頭先咁樣去對準神咯，去講返神嘅説話咯，係。我都好好喎，好開心。係啊，因為多數人呢個都真係好多人，即係包括我哋所有人都係好軟弱嘅，即係容易睇到別人嘅缺點而睇唔到自己嗰個嘅其實你好軟弱，其實你係好多嘅缺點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覺得自己冇乜嘢咯，都係咁啫咁樣，或者咧用咗好多嘅對好多嘅人有好多把唔同嘅尺啊，去量度人哋，以使到真係但係其實咁樣係唔啱咯。其實真係我哋係需要即係好好嘅去省察自己，因為聖經裏邊都提我哋真係我哋有好多嘅罪孽啊嚇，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講嘅説話，我哋思想都係唔係蒙神嘅喜悅嘅，都係即係去得罪神，唯有真係求神去指引我哋啦，幫助我哋啦。當你又去翻我第一個嘅問題嘅時候，就係話唯有你多讀聖經。即係你唯有你多讀聖經，多認識上帝，多認識耶穌基督，你就會知道，哇！我爭好遠啫，即係距離真係好遠啊！仲有好多嘢係未學習得到，未實踐得到，未能夠完成得到。你憑乜嘢？憑乜嘢？你話人哋咧嚇？人哋可能你眼中你以為人哋做得唔好，但其實你又做得幾好咩？你可以
代表到咩？唔得嘅。所以真係唯有即係求神俾我哋有力量，係啊，同埋回應翻好似第二題咁樣，多啲嘅省察自己，去思考一下到底我有啲乜嘢係做得啊？如果上帝稱讚你做得好嘅，哇！真係不得了啦，即係會好開心啦。但係十居其九都係做得唔好嘅，咁啊求神去赦免啦，求神去幫助你，俾你有勇氣去面對，有勇氣去即係活出更好咯。同埋你個更好係你點知咧？你真係要多親近上帝，你先知道咯。咁確實係我哋除咗真係多讀聖經，其實更加重要係將聖經嘅話語內化。咁我哋先真係可以去真係日常生活中係可以用神嘅眼光去對待其他人同埋看自己咁樣咯。咁可能我哋頭先都講到就係咁我哋除咗聽唔同人嘅有唔同嘅價值觀啦，咁唔知我哋係點樣可以去堅持自己嘅信念，同埋係喺自省當中會點樣去攞到平衡咧？咁我好多時候我就會去揾唔同嘅人討論咯，即係去討論究竟我而家所堅持啊，或者我嘅論點嗰啲嘢，其實究竟係啱唔啱呢？或者會唔會係有好多嘅錯或者點樣呢？咁我就會揾好多唔同人嚟討論，再收集好多唔同嘅意見，之後我就會自己再去消化，再去諗咯，之後再去自己諗一個嘅平衡，俾到我自己真係可以做到最好咯。信耶穌咁多年啦，同埋侍奉同人拍檔啊，或者同人合作做咗咁多，即係試過好多次嘅工作啦。咁都發現咧係好容易嘅，好容易會有好多時候咧係同人哋嗰個意見係唔一樣嘅。咁但係即係都求神俾力量啦，因為係除咗喺真理以外，即係其實唔同嘅意見都係互相效力啦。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咁樣，咁我就覺得如果你違反聖經，如果你違反上帝嘅真理嘅話咧，就唔得啦。一定即係我自己覺得我會好堅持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唔同嘅意見啊，或者唔同嘅價值觀咧，其實係有好多商量嘅餘地嘅，係可以大家互相嘅配搭、互相嘅配合，或者係當然，如果影響到喺聖經裏邊嘅教訓嘅時候咧，就我覺得係你需要堅持咯嚇，你需要堅守自己嗰個立場，堅守自己嗰個喺信仰上邊要真係唔好得罪上帝咯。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緊要啲嘅。咁樣聽落，我都覺得係其實係用神嘅話語為基礎，咁我哋都可以喺基礎當中都接納唔同嘅聲音，其實都係可以豐富到呢個信仰，其實有唔同嘅面向嘅。咁今日好多謝你哋兩個上嚟分享啦，咁希望大家咧下個星期都可以同樣時間去收聽其他人分享啦。好啊，多謝晒你。拜拜。拜拜。